係 level 1嘅，睇下你幾號先，跟住咧我哋可以俾 level 1嚟做level 1嘅時間。開頭唔係好慣嘅，我哋試一試先。係啦，可以大力少少揈過嚟啦。而家穩陣咗好多嘅，你應該係啦。係啊，好，繼續。你會越嚟越有信心㗎。你可以負重多啲喺呢邊，可以㗎。係好好，係好好。行得好啊，行得好啊。慢慢俾你慣一慣先，慣咗之後咧會行得好嘅。中風咧唔係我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咁其實就係傳達緊呢個信息俾個腦。不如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Ian。係啦，咁我個科咧全名就係中風及臨床神經科學嘅。中咗風嘅朋友，咁點解關臨床神經科學，即係我哋腦入面嘅神經咧？咁其實我哋講咧，中咗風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好多好需要 rehabilitation， 即係復康。中咗風之後，可能半身不遂啦，左手或者右手或者左腳右腳係啦，其中一邊就喐唔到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係講緊大腦嘅可塑性啊 ，neuroplasticity。其實如果係受咗破壞，中風受咗破壞，點樣幫佢再康復翻？係啦，我哋中風其實我哋唔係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呢一點好重要，大家嗱，中風咧唔係我哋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其實要康復嘅咧係個腦，唔係個手腳。但係點解我哋要從手腳開始咧？我哋治療師會叫人喐多啲受損嗰邊啦，可能譬如喐多啲，譬如左邊。喐唔到嘅，喐唔到啦，係啦，咁就喐多啲左邊或者喐多啲左邊嘅腳，係啦，咁做多啲運動，行多啲咧，咁其實就係傳達緊個信息俾個腦去復康，係啦，刺激翻嗰個我哋叫 motor cortex 運動神經，係啦，令到我自己個腦慢慢去翻一個正常嘅正常狀態。咁我哋手腳咧就自自然然就喐得可以就復自然咁樣喐得翻。原來係咁樣。中風咧唔係我哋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咁其實就係傳達緊個信息俾個腦。不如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Ian。係啦，咁我個科咧全名就係中風及臨床神經科學嘅。中咗風嘅朋友，咁點解關臨床神經科學，即係我哋腦入面嘅神經咧？咁其實我哋講咧，中咗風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好多好需要 rehabilitation， 即係復康。中咗風之後，可能半身不遂啦，左手或者右手或者左腳右腳係啦，其中一邊就喐唔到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其實係講緊大腦嘅可塑性啊 ，neuroplasticity。其實如果係受咗破壞，中風受咗破壞，點樣幫佢再康復翻？係啦，我哋中風其實我哋唔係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呢一點好重要，大家嗱，中風咧唔係我哋手腳受損，係個大腦受損。其實要康復嘅咧係個腦，唔係個手腳。但係點解我哋要從手腳開始咧？我哋治療師會叫人喐多啲受損嗰邊啦，可能譬如喐多啲，譬如左邊。喐唔到嘅，喐唔到啦，係啦，咁就喐多啲左邊或者喐多啲左邊嘅腳，係啦，咁做多啲運動，行多啲咧，咁其實就係傳達緊個信息俾個腦去復康，係啦，刺激翻嗰個我哋叫 motor cortex 運動神經，係啦，令到我自己個腦慢慢去翻一個正常嘅狀態。咁我哋手腳咧就自然然就喐得可以自然咁樣喐得翻。原來係咁樣。